同時喺香港呢個夠科技嘅年代，用電腦係好普遍，所以有張 set 可以證明我嘅能力，同埋揾工同埋為咗將來嘅學業都可以比較證明到自己。Finish。今次我好開心啦，可以代表香港嚟到夏威夷度參加呢、這個咁國際性質嘅比賽啦。我其實我喺香港都冇話期唔期望到人人都就係志在喺參賽入邊認識到朋友同埋攞嚟攞經驗咯。同埋喺呢度我都識到好多朋友啊，有新加坡啊，有泰國啊，有台灣唔同嘅朋友。所以贏唔贏到比賽都係其次，我覺得最緊要喺呢件事上面都我都學咗好多唔同嘅嘢咯。同埋都認識到Kitty 啊，更加多其他唔同嘅人士，我覺得非常之開心。同埋我覺得喺令到我喺我人生之中可能成為其中嘅轉捩點咯。唔該。